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，今日同大家上去呢個龍柏山睇呢個 Kings Tower 2座嘅單位喎，我哋不如上樓睇下啦。好，上到嚟我哋睇下呢一個3房1套加呢一個工人套間嘅先，實用面積咧就948尺，咁就望翻山景。我嘅右手邊就望翻過去水泉澳村，咁我哋出陽台去睇下先。咁我哋高層咧都會望到水庫嗰個位置嘅。咁我哋入第一間房睇睇，呢個就係主人套房。咁發展商就做咗個預留嘅企身衣櫃啦。咁入去主人套間嗰邊睇睇啲裝修先。咁就會以一個浴缸同埋呢一個淋浴啦。咁另外呢邊呢，就係去返廚房。咁U 型嘅台面，後邊就係工人房。如果大家對呢個龍柏山有興趣嘅話呢，可以隨時聯絡我，幫你安排上去2樓睇下。